原來加拿大安省有好好食嘅，我 Jimmy Ho 今日同大家嚟到 Blue Bovine 呢一度，位於多倫多市中心 Bay 同埋 Front Street Union Station 嗰度，門口有隻公牛銅像，霎下間唔知道仲以為係股票市場。由隱蔽嘅大門入咗去之後，原來別有洞天，現代化嘅裝修，柔和嘅燈光，仲有獨特嘅裝飾。Blue Bovine 呢一間餐廳呢，係將傳統嘅扒房、海鮮餐廳同埋日本壽司店三合為一，喺呢度可以俾到你一個好精緻、好特別嘅用餐體驗。呢一個贈送嘅餐包呢，係用芝士同埋 Parmesan cheese 做嘅餐包，仲有一個韭菜味道嘅牛油俾我哋搽，牛油係超滑嘅。個麵包食落去又香又有咬感。雖然今次我唔係嚟食壽司㗎，但係為咗大家做白老鼠，我就點咗幾片刺身嚟試下啦。佢啲魚生都係新鮮㗎，水準呢就好過一般嘅日本任食啦，同埋日本嘅壽司外賣，但係呢就唔夠呢高級嘅 Omakase 餐廳好食啦。呢個喺客人面前料理嘅 Caesar Salad 呢，就係 Blue Bovine 呢度嘅招牌菜嚟㗎。嗰個 Caesar Salad 嘅沙律醬呢，首先係用鹽同埋胡椒粉，然後再加啲鳳尾魚醬同埋蒜蓉，跟住再落啲 Dijon mustard， 再加一隻生蛋黃，然之後再加幾滴佢哋呢度餐廳自己自家製，好似 Tabasco 咁樣嘅辣椒醬，跟住再落啲喼汁。然之後再加一啲新鮮榨出嚟嘅檸檬汁，跟住將佢哋撈勻，一路將佢哋撈勻嘅時候，一路再加啲亞麻仁油。啲沙律醬撈好之後呢，就將佢平均分佈喺撈沙律嘅呢個木盤裏邊。咁啊，加入啲新鮮洗乾淨嘅生菜。跟住將啲沙律醬同埋生菜撈勻，上碟之前呢，再加啲 Parmesan cheese。雖然話呢個 Caesar Salad 最少呢係要叫2個人嘅份量，但係真係好大碟啊！如果4個人分呢，攞嚟做前菜呢，就反而啱啱好。上台之前啊，再加啲好似臘肉咁大粒嘅煙肉，同埋好脆嘅麵包粒。服務員一啲都唔孤寒啊！你睇下嚇。佢刨咗幾多 Parmesan cheese 落去，最後再加多一條鳳尾魚喺沙律面。呢個 Caesar Salad 用嘅生菜呢，真係好新鮮、好脆，而個沙律醬呢，撈得好好味，食落去呢，好清爽，一啲都冇呢肥膩嘅感覺，係一個呢，我會俾滿分嘅 Caesar Salad。呢一個前菜呢，就係烤八爪魚。配咗啲西班牙香腸同埋番茄仔，嗰個綠色嘅醬汁呢，係用陳年嘅香醋做㗎。個八爪魚酥都烤得好香㗎，同埋個咬感都好煙韌㗎。呢個海鮮塔亦都係呢 Blue Bovine 呢度另外一個招牌菜嚟㗎。食呢個海鮮塔最低消費係2個人嘅份量，佢包括咗有生蠔啦、龍蝦、三文魚嘅意大利刺身、皇帝蟹腳，仲有巨型嘅雞尾酒蝦。三文魚刺身呢，包住啲 cream cheese 同上邊有啲三文魚子，龍蝦尾同埋嗰個龍蝦槓呢，就幫你拆埋肉㗎啦。好多唔同嘅醬汁，包括呢個佢哋自家製嘅 Tabasco sauce 啊。咁樣我食生蠔呢，我就中意落啲啦 horseradish 㗎。我覺得咧可以帶得到咧生蠔嗰個甜味出嚟㗎，真係好新鮮，好肥美啊！啲皇帝蟹腳咧又長又粗啊，仲要幫你開埋邊㗎啦，就咁用個叉咧都可以撩到啲蟹肉出嚟㗎啦。好多人咧唔中意出街食蟹咧，係因為怕麻煩要拆殼。Blue Bovine 呢一度食蟹腳咧就冇咁嘅問題啦，好輕鬆咁就可以嘆到啲咁甜美嘅蟹肉啦。
龍蝦一樣啦，幫你咧拆埋肉噶啦，啖啖肉精彩啊！隻雞尾酒蝦你睇下幾大隻，點少少海鮮醬食好惹味啊！啲龍蝦肉同埋啲咧雞尾酒蝦肉真係好新鮮，好彈牙噶。Steaks, we like to bring a little tasting collection of salts to accompany them. Each salt not only has a different flavor profile, but a very different textural profile because they have different crystal sizing. The one here is the black volcanic salt, which comes to us from the Mediterranean. This is a pink salt from the Himalayas, and a smoked Malden salt, which comes to us from Essex, England. The black salt has by far the largest crystal sizing, so if we are, first of all, I would recommend trying all of them because variety is the spice of life, and it makes everything a little bit more interesting. But if we are going to try the black one, be very delicate in how much you use. Put on too much, it makes your steak almost a bit crunchy, which some of my guests love. Others are enjoyed a little less. So if we are going to try, just be very delicate. 呢一塊咧係加拿大 Triple A 14安士嘅 Strip Loin， 5成熟啱啱好。雖然佢咧俾咗好多唔同嘅鹽俾我哋去調味，但塊牛扒本身都已經醃咗噶啦，基本上唔使落任何嘅鹽，佢本身都已經好好味噶啦。牛扒個肉質又好靚，腍得嚟又有咬感。主食我就試咗佢哋呢個龍蝦芝士通心粉都唔錯噶。又到甜品時間啦！睇開我嘅觀眾啊都知道咧，我係特別中意食火焰雪山噶。我見到佢哋 menu 有，我梗係會試下啦。呢一個甜品咧會喺客人面前玩火表演一輪先嘅。首先咧，服務員咧會將啲酒咧燒熱，咁啲酒咧係有4成係冧酒啦，同埋6成係乾邑混埋一齊噶。咁我見到服務員喺度玩火嘅技巧咧，就有啲似咧。我喺原來加拿大安省有好好食第33集喺 Casa Loma 裏邊嗰間 Blue Blood Steakhouse， 我食過嗰個 Big Alaska， 個感覺非常相似啊！好奇心驅使之下咧，我就問下服務員啦。哦，原來咧兩間餐廳 Blue Blood Steakhouse 同埋呢一間 Blue Bovine 咧係姊妹餐廳嚟喎，係同埋一個集團㗎。唔怪得呢個玩火雜技有啲似曾相識啦！一道美味嘅菜式當然係色香味俱全啦。食呢個火焰雪山之前，對眼睛咧就有咁靚嘅觀感享受。食呢一個火焰雪山甜品真係會令人咧好興奮、好開心㗎。啲藍色嘅火焰燒住嗰啲酥皮蛋白，你睇下幾靚。呢個火焰雪山咧喺菜單上咧就話係2個人嘅份量。但係你睇下幾大個，我覺得你將佢切開4件或者6件，係夠晒俾咧4至6個人食㗎。火焰雪山呢一個甜品咧，我以前細個香港咧就好中意食嘅，但係可能咧你要整呢一個甜品嘅手工咧係好複雜啊，所以咧而家咧都唔係咁多餐廳咧做啊。所以每一次咧我去多間餐廳，佢有呢個火焰雪山咧，咁我一定會叫你食㗎。再加埋咧，如果佢有咧喺客人面前玩火嘅表演咧，就直頭係 bonus 啦，好適合咧生日啊、拍拖啊、週年紀念啊、慶祝啊，點呢個甜品食㗎。面頭係一層厚厚嘅 meringue， 包住一啲黑朱古力雪糕，同埋 raspberry 嘅 sorbet， 餅底咧係浸咗乾邑嘅朱古力蛋糕。再有一啲 blackberry 同埋 raspberry 半碟，不過咧溫馨提示，佢嘅酒味咧都幾香濃㗎。如果唔中意飲酒嘅朋友，或者咧未必會中意呢個甜品，但係咧我就食得好興奮啦。咁呢個甜品我又俾滿分啦。咁樣今晚嘅飯後感咧就係 Blue Bovine 呢一度咧，服務員嘅態度殷勤細心，冇得彈㗎。雖然呢度嘅壽司同埋刺身咧就比唔起高級 Omakase 嘅日本餐廳嘅壽司刺身，但係佢個 Caesar salad 同埋火焰雪山咧就可以話係多倫多咧數一數二咁好食㗎啦。